港式生活館，今日係尋味館。雪雪啦，咁啊嚟到我哋尋味館啦，你仲記唔記得有一集咧？我哋幾個主持咧，唔係喺度試呢一樣嘢嘅。冇錯，其實我哋個個都好中意飲嘅，係飲嘅你係最中意啦，係咪啊？我係最中意，你最中意噶啦。我係即係我去親茶餐廳，我都會點呢樣嘢咯。我就嗰時分享過啦，我就細個嘅時候咧，即係第一杯咧就係飲呢一樣嘢嘅。係咁，但係大咗之後咧，大咗之後咧就少飲啲。但係咧，我都每次經過茶餐廳咧，我都聞到咧，我都好想飲嘅。究竟呢一樣乜嘢嚟嘅咧？仲有個關子就係咧，佢係我哋香港其中一個好大嘅特色嚟。啊，冇錯啦，冇錯啦，呢樣嘢就係港式奶茶。哇！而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犀利啦，佢對於呢樣嘢非常之有研究。我哋今日嘅嘉賓有錫蘭紅茶專家梁振中，中哥你好啊 ！Hello 啊，兩位主持，各位聽眾你哋好。係啦，即係港式奶茶咧，即係可以話係源遠流長啊！即係喺香港嘅歷史咧，究竟係幾時開始，或者係點樣嘅咧？如果你講歷史，因為其實都唔係我年代啦，我只可以咁講就係佢去到1950幾年咁上下啦。由英國人將呢個文化帶咗俾我哋，咁我哋就一個點樣講咧？咁我哋有樣學樣啦，你可以咁講。咁啊，將一啲唔同嘅茶葉咁啊溝咗，咁啊變咗我哋嘅港式奶茶。由嗰陣時開始衍生出嚟。你至於你話個袋啊，或者係工具啊，邊個係第一個始創人咧？真係無從稽考啦！而家我只可以咁講，因為太耐歷史啦嘛，呢一樣嘢實在。咁好啦，咁你話可能係英國嘅呢一個文化嚟嘅，但係咧你自己咧係錫蘭紅茶。個錫蘭紅茶代唔代表就係我哋英國以前飲茶嘅文化一個好大嘅代表性嘅茶？英國人就比較嘴刁嘅，咁通常都係飲一啲比較講究啲嘅。咁所以佢哋就會揀一啲靚啲嘅嘢。咁啊，即係當然我哋係嗰陣時係英國殖民地啦。咁啊，可能啲西方人將佢哋嘅文化帶咗過嚟，就影響咗我哋咯。但係咧，咩叫做講究啲啊？其實我哋講究緊啲乜嘢啊？選擇嘅茶葉嘅品種係啦。咁英國人就即係有啲 taste 啦。咁啊，嗰個年代。咁啊，如果喺我哋嗰個年代裏邊，咁我哋嗰個唔係咁富裕啊，咁可能接觸到呢啲嘅時候，就會覺得哇，好 high 啊，或者係好高級啊咁樣。你所講嘅高級啲或者有品味啲、講究啲嘅奶茶，係咪就係講錫蘭紅茶呢樣嘢啊？係啊，係咪啊？係啦。咁好啦，咁Gary 哥哥，如果我就咁講錫蘭紅茶，你知唔知係邊個國家？唔知喎。係啦，即係我哋今日做 research 之前嘅啦嘛，係咪？因為錫蘭紅茶呢個字就成日聽。咁好啦，鐘哥同我哋介紹下，其實錫蘭紅茶嚟自邊度嘅咧？錫蘭紅茶其實係喺斯里蘭卡嚟嘅，係啦。咁簡單啲咁講，佢哋就會叫 Ceylon Tea 啦。咁同埋如果當地人就會叫呢種茶葉叫傳統茶啦，咁樣。咁就咁錫蘭紅茶係一定係紅茶嘅，唔會有綠茶、黑茶嘅。係啦，嚴格嚟講，佢應該係講我哋出口嘅時候，佢會叫 black tea。但係本身佢係都有冇分好多種唔同嘅種類嘅，佢得一種 quality 有分，係啦，有分嘅。其實即係我哋都有分高中低地唔同嘅產區啦。咁可能講多少少啦。如果你話而家我哋香港用緊嘅港式奶茶啦，咁啊基本上如果係真係用純正嘅錫蘭紅茶，其實佢嚟到香港，我哋都係要再做一啲 mix， 即係拼配。咁先至做到港式奶茶嘅。拼啲咩？即係溝唔同嘅茶葉。首先就係錫蘭紅茶都有分大中細嘅 size，即係我哋叫粗中幼。粗中幼。係啦。咁3款茶葉，你會問點解我哋要攞嚟溝？咁每一個茶葉其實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同埋一個功能性。係。咁大中細都有唔同嘅功能性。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唔複雜嘅成件事。咁粗中幼咁點解？課堂我成日都講，大家都有飲過茶包，用過茶包，一杯滾水，你將個茶包擺咗落去，首先你會見到啲乜嘢？啲色開始散出嚟，係啊，滲出嚟啦。跟住咪聞到陣味咯。冇錯。粗茶個角色其實最主要咪呈現呢樣嘢俾你。即係呢個係粗嘅茶葉。係啦，佢茶包通常我哋用就係用粗茶，咁簡單啲咁，我哋叫 BOP。BOP 係啦咩啊 ？BOP 係嗰個茶葉嘅 size 個名。OK 係啦。
就係粗茶葉。冇錯，即係我哋一般而家我哋就算沖茶嗰啲茶葉嗰啲茶包大部分都係用粗茶。哦，係啦。OK， 咁跟住咧已經有色有香咯喎。係咯。咁跟住中粗，咁正常可能坊間嘅師傅會同你講佢攞嚟平衡粗茶同埋幼茶嘅中間嘅，即係會係咁樣。但係其實佢唔係完全係呢個角色。咁但係佢又點咧？即係佢沖出嚟又係點樣？又變色啊？茶包其實都有啲機會會用到中粗嘅。係。咁但係簡單啲咁講，因為我哋都歸類嘅BOPF， 我哋叫中粗啦。咁其實我哋都係歸類粗茶同一類。哦。咁但係即係呢個角色就簡單啲咁講，可能我哋飲港式奶茶三個詞彙啦，香滑濃啊嘛。OK。咁中粗最主要負責嘅就係你飲嘅奶茶滑唔滑就關佢事啊。即係佢係負責功能性就係負責滑。冇錯啦，滑嘅。冇錯啦。OK。咁有啲人會問，喂，我加多啲奶咪滑啲咯？咁但係你變咗俾個奶味蓋咗你茶味啊嘛。奶味蓋咗？咁就唔夠滑咯，即係唔夠滑。唔係滑得滯。係，咁我想個奶味咪重咗。咁係咪即係話嗰個滑嘅程度係關個茶葉嘅粗幼度事啊？係。咁點解唔係粗中幼最幼嗰個先至係負責滑嘅？咁再簡單啲啦，你幼茶咁你我成日都舉呢個例，你去食壽司，壽司鋪有兜咁嘅茶粉喺度噶嘛。係。咁你可能滗咗2羹落去，跟住加啲水，你唔會加滿佢先啦。咁你攪嘅狀態係咪好結身？咁我哋飲港式奶茶，即係可能大部分人都需要一啲叫做厚身嘅狀態啊嘛。咁幼茶出味，負責你飲落去厚唔厚身咪關佢事咯。即係嗰個幼嘅幼茶葉咧，就係負責個味嘅濃味。咦，咁即係話有晒個色啦，有香啦，跟住有滑唔滑啦，同埋最嬲尾嗰個幼嗰個味道濃味。咦，咁但係如果你出邊而家我哋坊間真係分開晒粗中幼，咁咪分散晒咯？即係冇晒嗰種打散晒咯。而家嘅坊間就通常攞我哋叫做行貨嘅嘢啦，就係呢啲行膠嘅。咁以前好多傳統啲嘅茶餐廳師傅就會自己溝，即係嗰3種自己溝出嚟啦，自己再去唔同嘅行度揾一啲唔同嘅茶葉翻嚟自己溝啊咁樣。咁所以你頭先就係講話，我哋香港港式奶茶多數就係呢個粗中幼混合，冇錯，去攞呢一個平衡嘅。咁好啦，咁嗱頭先你講話有啲師傅咧自己溝嘅，佢多數以一個咩嘅角度去溝咧？即係話我襯翻我個奶，定係咩咧？其實如果你話傳統啲嗰一代都係一啲叫做師徒制，個師傅教咗佢。即係其實你問我自己都從事咗呢個行業都有30年，咁你又睇到好多一啲傳統嘅做法嘅問題咯。咁通常師徒制嘅就係可能本身做嗰個師傅有啲都唔清楚嘅，但係總之你咁樣跟啦，你咁樣執行啦。咁但係你去到第二代嘅時候，第二代總之上一代都係咁教我咯。係啊，咁我咪咁樣做咯。咁我就做到啦。咁但係又咁講啊。當你變咗唔係呢個 formula 或者唔係呢個拼配嘅時候，佢咪做唔到？佢就唔識得點樣揾翻，點樣去控制啦？係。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就係呢個亦都係一個令到成件事好倒退嘅，我覺得係。即係如果喺港式奶茶文化上邊，係啦。咁鐘哥你自己咧喺度咁了解奶茶啦，你自己有冇做過沖奶茶嗰個嘅？定係你喺茶餐廳嘅責任係乜嘢？唔係，因為如果我負責係做開一啲買貨嘅人啦，咁咧我冇可能唔識呢啲嘢，咁你要揀佢翻嚟，我點解要揀佢翻嚟？咁我揀咗翻嚟，我唔識做嘅時候，我邊有說服力？係啊，其實就係咁。咁我終於明白啦！即係我因為我以前咧餐廳嗰陣時咧個水吧個師傅咧，我講緊都係即係30幾40年前啦，即係佢哋我就細個陣時見到佢咧沖嗰個茶包咧，佢呢度執啲，嗰度執啲，嗰度執，原來就係咁嘅意思啊！係，哇！我真係終於同埋今時今日終於明白啦！你講緊執茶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勁嘅技藝嚟嘅，因為會識咁樣做嗰啲。我可以咁講，已經好多喺上邊。係啊，我就講緊，因為我細個嘅年代，餐廳個水吧嗰啲叔叔咧，就係佢就有個梯戶咧，跟住有一個膽咁樣個包咁樣，跟住揼落去整落去，跟住整到好濃咁樣。執藥咁樣啊！我就唔知佢做乜嘅。其實佢嘅手就係等於一個稱。咁有啲我過往都有認識過一啲師傅，佢嘅手其實等於一個抽濕機，即係佢知道個濕度。
即係譬如嗰個茶濕啲，即係嗰個狀態冇咁好，咁佢就會難出味啲。咁呢啲我都叫喺嗰個年代，我有幸認識到呢啲師傅，但係學唔到㗎啦，即係好難學。咁啊，中國有冇話即係嗰個香滑濃咧？嗰個比例嘅 percentage 咧，用幾多係粗，幾多係中，幾多係幼？有冇一個標準嘅先？淨係商業秘密啊？唔係，其實唔係，其實好簡單，都係數學嚟啫嘛。即係你計到，即係因應唔同人嘅品味啊，定係點樣？即係有冇一個 standard 嘅？其實你可以調翻，我可以大膽啲咁講，你想要啲咩口味，你同我講，我咪做俾你。O K，咁啊，我又真係要平衡喎，真係濃香同滑又真係樣樣都想要。咁簡單啲咁講，譬如話你又要有啲茶味，感覺上邊有啲厚度啦。咁你咁我又要滑身啲啦。咁我會建議係用一個5:5比啦。5:5比例係啲咩？即係可能50% 幼茶啦，50% 中粗啦。咁至於你話粗茶嗰方面，你點樣balance佢？就唔可能30% 中粗咯。20% 粗茶啦，咁樣你咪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啲嘅狀態咯。OK， 嗱，咁啊，我哋而家咧知道咗一個 percentage 係點樣啦。咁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咧，就睇下鐘哥教我哋點樣沖茶啦。OK。我係 Gary 哥哥譚偉權，我係雪雪曾慕雪。星期1至5下晝3點，香港電台第一台港式生活館。聽完新聞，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哋嘅尋味館。今日我哋繼續好似飲下午茶一樣，因為我哋嘅直播室裏面有一位石蘭紅茶專家梁振中鐘哥。你好，鐘哥。咁啊，頭先咧，即係喺新聞之前呢，就教咗我哋點樣去分呢個粗中幼啦個茶葉啦。咁好啦，嗰個比例又知道啦，咁啊開始教我哋點樣去沖一杯靚嘅奶茶啦。咁簡單啲咁講啦，咁如果我正常我上堂教班嘅時候，我就會用30分鐘去教啦。咁頭10分鐘會做啲咩？首先係煲水滾咗先啦，咁跟住加適量嘅茶葉啦，咁你話大概係幾多？如果以翻而家香港人嘅口味，120到130克到啦。120至130，唔係一壺。一壺，咁嗰壺係幾多啊？嗰壺我哋用大概2500水到啦。OK ml 水啦，咁啊煲佢大概10分鐘，咁跟住我哋就會撞啦，咁啊叫做撞茶啦。咁撞完茶之後啦，咁啊點樣撞先？你慣常你會見到啲茶餐廳師傅喺度拉，即係我哋叫做即係用兩個壺啦，高高低低咁樣倒嚟倒去。係啦，咁倒幾多次咧？我就通常教啲同學仔就4次嘅。係啦，咁啊撞完4次。呢個過程其實個意義係在於咩啊？咁等啲茶充分索水咯。咁因為你喺個袋入邊咧，其實基本上佢個面積佢好細。係茶葉一索完水就膨脹，即係逼住咗。係啦，佢膨脹咗，變咗佢淨係外邊索水嘅啫嘛，個茶心咪索唔到水。咁我哋要做令到佢全面索水嘅時候，簡單啲咪撞嘅咯。即係拉到佢全部都掂到水。係啦，因為你個面積上面，你個心其實你要煲佢嘅時候，佢裏邊你好難出味。咁你要令到佢出味，最簡單方法咪撞嘅咯。但係撞嗱，首先即係啲水要滾啦。咁撞嘅時候撞4次啦。咁因為撞下之後不能太多次，因為撞下啲水會凍啊嘛。係。咁即係一定 keep 住個溫度。基本上如果你撞每一下，如果我哋做就大概唔流失3至5度啦。即係如果可能你哋做嘅多啲添啦。咁變咗倒歪咗，即係一個港式奶茶嘅港式奶茶嘅要訣就係水滾茶靚啊嘛。係啊。咁我哋點樣令到個溫度流失少啲？咁佢出嚟嘅效果咪會好啲咯。好。咁跟住啦，撞完茶啦，跟住點樣咧？擺上去回溫。仲要回溫，即係你真係擺落去邊度？即係擺上去煲啊，就繼續煲。即係再撻火又再煲過。係啊。點解呢個過程係點解咧？咁你要佢濃啲，出嚟嘅效果好啲，咁你咪要回溫咯。OK。因為我哋港式奶茶最引人入勝嘅地方就係個茶味比較強勁。咁我哋嘅時間唔夠，佢咪達唔到嗰個效果。咁我哋而家講緊嗰個最好嘅溫度係幾多啊？最好如果最好嘅溫度啊，即係你講做茶葉，即係做奶茶嗰個最好溫度定飲嗰個最好溫度先？回溫而家講到係回溫啊！回溫通常我哋都係用翻最 hot 嗰個狀態去做。真係滾緊嘅。滾唔係回溫就唔滾，因為你撞完之後佢凍咗噶嘛。係啊。但係你個爐一定係最滾。係啦。OK， 咁即係話原本頭先咪話要個壺有2500
嘅 ml 啦，係個水啊嘛，咁再咁樣倒嚟倒去嘅4次之後再回溫，其實剩翻幾多水度咧？到你煮完晒成壺出嚟，應該大概剩翻around 2000至2100度咯。哇，2000都仲有好多。有嘅。咁跟住到咩步驟咧？咩步驟？跟住咪回完溫咪飲得咯。回完溫就飲得啦。咁個奶咧？係咯，奶茶喎。你落奶就揀，即係如果你問我比較，如果講健康角度去探討嘅話，就用翻啲全脂奶咧。咁你話一杯奶茶正常嘅比例就1/3奶2/3茶啦。1/3奶2/3。咁你話至於係幾多安士幾多個 gram 啊？要睇翻你嘅杯啊，即係睇翻你個杯大細。但係你咁樣做就冇衰咯。係啦，咁咧，你嗰個奶會唔會整熱先至落㗎？我就唔會嘅，係啦，即係佢係室溫定係雪櫃？室溫。室溫。咁當然，如果你話你擺咗喺雪櫃，你想飲嗰杯奶茶個狀態熱啲，咁你其實可以興翻熱啲嘅，或者助翻熱佢嘅。個奶又唔可以太 over，如果唔係個奶脂會散就好難飲。我見過有啲奶即係倒落去咧，佢就係個奶脂咧，唔知點解散咗嘅喎，係因為擺得耐一定溫度，佢唔知佢會唔會真係煮完？其實你鮮奶都係㗎，你煮得太 over，佢都係散晒。OK， 所以只可以助熱佢，跟住就要同個就可以沖茶啦。好，咁我成日聽你話撞奶係咩嚟嘅咧？呢個步驟應該定係我講錯咗？可以咁講啊，係先茶後奶，鮮奶後茶，先茶後奶。先奶後茶。頭先如果你講撞奶咧，就即係先奶後茶啦。先奶後茶。為啲茶撞落啲奶度。係啦。OK。咁你會覺得有冇分別？有。好似滑啲咯。正常人。有。就直覺話俾我知有分別咯。但係知唔知點解？唔知。奶脂2安士奶墊底，6安士茶湯撞落去，奶脂會散。咁你飲落去個感覺咪會滑啲咯。咁如果我6安士茶湯擺面，2安士奶撞落去，個奶脂唔會散得咁均勻，相對嚟講，你飲落個茶味係會多過個鮮奶後茶嘅。OK， 即係如果你要可唔可以咁講？總之我要滑啲嘅話咧，就斟咗奶喺個杯底先。冇錯。咦？但係我見好多時，即係就算喺出邊餐廳或者咩都，佢 serve 你嘅時候，佢都係有杯茶喺度，個奶就擺咗側邊嘅喎。因為俾你自己調教，你要幾多嘛？咁咪即係話先茶後奶咯？係啦，咁你飲落去個茶味咪多啲咯。哦，茶味多啲。OK，咁我可以用呢個角度去諗下我自己想要啲咩味喎。其實係㗎。好啦，咁如果凍奶茶其實沖有冇難度咧？因為嗰個冰又會令到佢頭先講嘅溫度又唔同咗啦，茶味又冇咁濃啦，奶味又冇咁濃，其實咁咪好難維持到又香濃咯。通常一般茶餐廳師傅佢哋會做，譬如話佢會做定一啲全新嘅，咁嗰個用個茶葉份量佢可能會多啲，即係頭先我講可能83克佢可能用咗130幾啊，咁樣去做一壺。跟住攤凍佢攞嚟做凍奶茶咯。咁相對嚟講，你加完冰，佢就算佢淡咗，其實都唔會淡得好多嘅。其實係咁。唔係咁，就算有啲冰都可以，佢哋有啲係個冰都係個奶茶嚟噶嘛，茶嚟嘅，即係茶嚟噶嘛。係有啲係啦，用茶嚟雪冰，不過就香港少啲。好啦，我又有迷思啦。咁咧，我哋其實茶餐廳成日都見到嗰壺茶咧係煲咗好耐噶嘛，有時係即係啲好深色嘅茶嚟嘅，個感覺睇落去 even 飲落去咧都覺得都真係幾濃嘅。有冇話其實一壺茶煲咗出嚟，即係頭先你講咁多步驟煲咗出嚟之後，其實應該擺幾耐，就唔好 over 幾耐時間咧？其實你問我就最好可能1個小時裏邊處理晒㗎啦。OK， 唔可以，最好唔好擺多過1小時。你擺多過1小時，即係你坐喺個爐餅上面喺度興住佢，其實佢都係不斷咁釋放緊咖啡因。佢係不斷喺度釋放緊咖啡因，咁就唔係咁好啦。咁你太多，你時間太長，你諗下佢應該要有嘅嘢，咪俾啲咖啡因蓋過晒。其實冇咗茶味嘅會唔會啊？定係好濃茶味？好濃嘅咖啡因味，我覺得係。咩叫咖啡因味啊？我唔知你有冇聞過，或者係即係有機會索到一啲比較煲得太耐時間嘅茶啦。佢一陣好似中藥味，其實嗰陣咪就係咖啡因味。有陣時飲啲奶茶咧，有少少澀澀地嗰種味，係咪就係佢係變咗味㗎啦？已經係啊 over 咗，煲到 over 咗。咁唔知我可唔可以叫嗰個茶餐廳？你個茶煲燶咗，唔係煲燶啦，煲得太耐啊！可唔可以咁叫佢㗎？
唔係佢咪換個杯俾你咯？佢會㗎，佢會理你，換個杯俾你。正常出邊餐廳就好少會理。係咪？係啦，因為香港嘅我哋叫做轉流都比較快，即係你話會出現呢啲情況，除非喺一啲唔係好旺嘅地區啦，咁咪有機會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尖沙咀嗰啲，其實你想飲到呢啲都幾難。係個流量啊，不停係咁樣煲。係啦。咁我想問啊，咁我哋自己喺屋企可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到一杯好靚嘅奶茶咧？可以，其實唔複雜。即係就由頭先你嗰個分享嗰個方法，最主要即係譬如你話我星期日有陣時我自己都唔會煲，即係好老實講，星期日都係我太太煲嘅。我太太就用一啲茶包，即係開口嗰啲茶包，咁啊入翻佢自己慣常用嘅比例同埋水量，佢清楚過我。咁可能煲3人份量，咁佢就幾個茶包擺咗落去，跟住滾水煮，可能煮10零20分鐘，跟住就搞掂，撞都唔使。咦，都唔係啊！咁樣講落去又幾家庭式，其實都應該幾香。其實係㗎，即係唔使即係你話，當然你話我哋要做飲翻一啲即係傳神啲嘅，咁梗係去茶餐廳啦。咁譬如話我屋企解決自己燃眉之急嘅，其實呢個方法其實係幫到手。即係 even 我自己可能出國旅行去一啲冇港式奶茶嘅地方，其實我自己都袋住2包，其實就會係咁。即係出邊去旅行嘅時候，就係用呢個方法咁樣。係㗎。即係都可以做到一啲，做到即係譬如話我去到英國，你唔會即係當然你話喂英國都有茶葉買，但係英國唔會有 Dux 買，你好難揾到即係有茶。係咁我自己袋咗2個茶包去處理嘅時候，咪解決咗我自己需要。係啦。所以鐘哥你自己中意飲嘅茶係點㗎？我就唔中意咁濃嘅，即係我係香滑型嘅比較適合我多啲。你飲咁濃，首先就係你個胃負唔負荷到先。係咪其實飲茶對個胃幾係啊？因為佢幾大負擔。簡單啲咁講，有咖啡因就冇益嘅。係，即係我唔會同你 sell 話喂奶茶有益呢件事，其實奶茶本身冇益嘅。咁但係即係適量，同埋香港人必須係啦。我只可以咁講。咁所以你話飲咁濃係啦，會令到可能你個胃好容易受損，係啦。咁你會覺得？我哋飲紅茶又好，你所專家嘅錫蘭紅茶好，其實加奶好啊，定係清飲呢個茶好咧？我就唔建議飲齋茶嘅。如果你話茶餐廳嗰種做法，即係好濃，嗰個就好削胃嘅會，一定要加奶。係啦，你話檸茶嗰個狀態，你去飲清茶就冇問題。係啦，我有個好蠢嘅迷思啊！咁如果真係萬一我出去飲啦，佢俾一杯比較濃啲嘅茶俾我啦，我可唔可以叫佢俾啲水我溝翻稀少少，跟住我先至撞啲奶咧？咁就冇咁好飲嘅，即係變咗另外一回事。係啊，佢水咗噶啦，成件事會，你飲落個水質感會強咗，咁你就會覺得唔似飲奶茶，你試飲緊英式嘅奶茶咯。係。同埋你都提得好得意，你有講過咧，即係我哋香港呢個奶茶嘅文化嚟自英國飲茶嘅文化啦。但係其實我哋中國都有飲茶文化㗎喎。中國嘅茶嘅要求或者個特色同英式嘅茶其實有咩分別？有咩一樣咧？如果你講中國而家玩我哋叫 China Tea 嘅，都出神入化㗎啦，又茉莉花啊，又唔知點樣啊，普洱啊，係啦。咁其實你問我，佢哋都係偏淡啲嘅呢類型。就唔同我哋港式，佢哋最主要都係泡，我哋係煮。最大嘅分別係咩咧？我哋煮嘅時候嗰個味咪好勁咯，即係濃啲。係啦，咁佢係泡，簡單啲咁講，我擺喺度浸㗎嘛。咁我浸到特定嘅時間，我就起咗攞嚟用。咁相對嚟講，佢釋出嘅嘢或者一啲比較強勁啲嘅味道，佢其實基本上係已經喺嗰個時間離開咗啦。你講嘅呢個泡係邊一隻茶嘅特色話？英式同埋中國都係咁，係咪啊？係啦，都係泡茶都會比較多。但係反而我哋香港咧就係煮茶、煲煮係啦。咁我哋可唔可以用泡嗰隻形式嚟做奶茶咧？會淡啲咯，即係整件事。咁我浸耐即係泡耐啲咪得咯？咁但係因為錫蘭紅茶必須要用高溫去烹煮，佢先釋放到啊嘛。係啦。咁所以又唔同。嗱，你諗下，如果你中國茶普洱，其實你如果你泡得耐，佢都會澀。係啊，其實同樣道理。咁中式嘅茶同西式嘅茶嗰個溫度有冇分別啊？溫度要求？咁要睇翻個茶嘅 size 啊，即係譬如話你 OP 我哋叫原葉茶，咁其實基本上我就唔建議攞嚟煮，係攞嚟泡。原葉茶可唔可以話就係嗰啲一個
一個罐仔嗰啲茶就係係咪一泡完就變一塊葉咁樣。OK。咁你嗰啲如果你攞嚟煮，佢好容易真係鞋虎劫煮晒出嚟。咁但係碎啲嘅茶葉咧？碎啲嘅茶葉你可以試下煮啊。碎啲嘅茶葉就可以係啦。咁你可以試下煮。即係我可唔可以將佢 group 埋變一，即係揾個袋仔袋埋佢。自製茶包係咯，自製茶包咁得唔得嘅咧？都可以嘅。咁但係就如果你話你唔知個茶種係有啲咩特性啊，咁我唔會建議你煮得太耐，你即係好似港式奶咁做啦。但係你煮下佢可能10分8分鐘冇問題。你覺得咧，我哋而家香港嘅奶茶有冇啲咩趨勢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嗱，即係而家我哋係飲好多唔同嘅飲品噶嘛，可能街我哋又可以買到好多外賣嘅飲品啊，茶餐廳又有佢嘅奶茶。其實而家我哋有冇啲趨勢或者新嘅品味㗎？定係其實我哋一路都係貫徹，始終就係我哋港式奶茶嗰種味道嘅咧？因為傳統咧，可能傳統嘅師傅即係可能我個人感覺就比較守舊啲，即係可能你叫佢可能加插一啲嘢啊，去改變一下，咁其實係有啲難度。咁你話你睇到可能台式啊，而家嘅中國 Chai Tea 啊，其實好多唔同嘅玩法。即係你問我，可能最近期去過將軍澳某個商場啊，嗰間就有啲擺咗啲 Earl Grey 去做檸檬茶、Earl Grey 嘅奶茶，咁反而即係呢啲你都見到有啲會新派啲嘅，咁但係唔多咯，我只有咁講。咁但係你覺得即係我哋港式奶茶咧，香港人即係每日都會飲啦，咁即係嗰個影響嗰個文化或者個習慣咧，係咪真係好深啊？其實深㗎，即係如果你問我可能我去過一個好長嘅 trip 翻到嚟，第一件事有啲人可能會食雲吞麵啦，係，咁我就一定係揾翻我自己要嘅味道。其實就係咁，咁呢個解決一個我諗係思鄉咯，即係奶茶就其實你如果你問我，你要揾一樣嘢去代表到好代表到香港，我覺得就係港式奶茶。係啊，我自己都覺得係呢個味道係唔知點解香港獨有嘅啫，我覺得係唔係好複雜嘅材料，但係硬係香港先至沖到嗰種味道嘅。係咁，同埋咧，即係今日同阿鐘哥傾完之後咧，我哋就完全明白到即係你點樣由揀茶葉開始啦，即係粗中幼啊，同埋嗰個溫度啊，我特登都 mark 低咗用幾多水啊，即係沖幾多下咁，即係因應唔同嘅個人嘅口味咧，就沖一杯自己覺得自己最香、最濃、最滑嘅奶茶。咁今日非常之多謝鐘哥上嚟同我哋分享啦，多謝兩位主持啊，多謝晒你 ，Thank you。